唔記得我山人啊，我打山人嗰邊打你嗰邊，我飛你接嗰邊啊嘛。哦，係喎，對啦。我基本上啲人就佢嗰邊啲係輸俾阿加利仔高，我飛啊嘛，跟住少打波啦，少打波好多少打波啊，少多啊，有人話頭温啊。每個人都有個字喺度嘅，我哋講唔到上網就知，咩叫講嘅，所以一定要咧就我夾翻我就好有信心打目前幫我就可以。好啊，嗰日搭住佢有勝利嘅2-0幾，都可以贏㗎，贏幾場啊！但係邊啲打網球嗰啲叫網球開盤咯。佢都未有咁打就我幾個名報佢。女仔係咯，點解？我記得好似有佢網名嘅。燒翻嚟喎，可以啊，得㗎，呢嚿水，我買都係2嚿水嘅喎，你呢嚿水大仔喎，都話，麵包啊，都，新毛包啦，我呢個都係2嚿水包開始，點假嘅又？唔係啊，補翻你份份啊，但係啲手都冇鬼咩嘅。4點鐘出場。梁健你又先贏，你小姐招食咗一隻。
好噃，你出線啦你，我唔中意打呢啊！你係咪中意拉命㗎啦？我成日俾你出線，跟住你又攞亞軍嘅。冇㗎啦，冇㗎啦。你之前就攞亞軍翻嚟。之前俾你出線，跟住你又攞亞軍。